真的便利。高兒上一次打鼓係幾時啊？我諗可能8年前。咁大劑？冇問題。我要食雞蛋仔，點解今日冇攞雞蛋仔嚟啊？雞蛋仔咧？我想食起塊嘅雞蛋仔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喜快 Channel 尋找家鄉的故事呢個系列。咁呢一集呢，就請咗一隊樂隊咧嚟接受訪問嘅，咁係啦，陣容鼎盛啊，全部都係專業嘅音樂人組成嘅。仲有好多冇入鏡。咁呢隊樂隊呢，係啦，仲有幾個冇入鏡嘅，我哋淨係請咗其中幾位入嚟做訪問啫。咁介紹下佢先啦。咁佢哋呢，就叫做852X。大家歡迎！我係 Anna，852X 嘅主唱，同時亦都係一個音樂老師。Hello， 我係 Deborah，我係piano 啦或者 keyboard， 我嘅職業係一個鋼琴老師。我係阿 Mike， 我係 vocal。同埋我嘅職業係剪頭髮同埋教下啲小朋友玩音樂。Hello， 我係 Gavin， 我係主音同吉他，咁啊都係平時都係教下小朋友音樂咁樣啦。聽講你哋本身喺香港，其實個個都係專業嘅音樂人嚟。太多唔知講咩好啦。講啲過嚟咯，講啲最勁嘅先嚟。咁我主要做表演啦，咁做 vocal coach 啦咁樣。我主要彈琴啦，講完嘢。我間中接下啲 show 或者錄音室啲嘢做。絕對唔敢講專業啦，不過係啦，玩得好密嗰段時間係好多年前咁嘅樣，而家叫做 pick up 翻咁解啫，係啦。即係後生嗰陣時。後生嗰陣時係冇錯。咁不如同大家分享下你哋點樣組成到呢隊 band 嘅？邊個提出嘅？最後點樣一步一步揾齊人呢？嗱，咁咧應該咧第一個提出咧就係我嘅。咁啊，一嚟咗英國都可能2-3年時間咧，就開始覺得有啲悶悶地啦。咁啊有一日諗下，哎呀，不如揾啲 friend 去夾下 band 啊！因為其實我喺香港咧，我未試過夾 band 嘅。係，雖然我不嬲我都係彈琴嘅，但我主要彈古典嘅。咁啊諗到呢個 idea 就咁咪揾咯。咁點揾咧？咁咪因為咧，我哋香港人咧，通常每個地區咧都有自己 WhatsApp group 噶嘛。有個 Reading 嘅 group 咧，就係專門咧就俾啲街坊咧買賣二手嘢嘅。二手 group 係啦，入邊二手揾 band 友。係啊，呢個二手 group 咧，其實咧就係包括咗 Reading 附近好多個區嘅香港人嘅。咁我喺呢兩個 group 咧，我都有出 post 就揾人，喂，有冇人有興趣夾 band 啊嚇？跟住咧，咦，好多人應我喎。然之後大家一拍即合，係啊，你係我揾翻嚟㗎。我自己喺 group 度係啊，你問喺有冇人夾 band，你喺跟住你又 Reading 應咗 Facebook group 嗰度問係啊有冇人夾 band，跟住就 message 你，跟住就掘咗你出嚟。係啊，嚇，跟住咁又俾你發掘到。咁咧，於是我哋就有男主音嚟，唔關我事分係我個朋友介紹嘅，好多難得唔認識。喺二手堆嗰度執。一開始係幾多個人？咁我哋有最開始有好多人嘅，因為我哋係唔係諗住夾一個 band 做長期嘅，純粹係話啊，不如大家其實香港人好叻，咁我但係有好多即係嚟到新地方啦，唔知點樣揾一個新嘅平台。咁啊，咁啱我哋，咦有個玩嘅喎，咁不如大家一齊 jam 咁樣。咁所以一開始我諗10幾個人左右度咯。10幾個係啊，但係因為我哋係人 open 嘅，我哋係 open 嘅。其實而家我哋都咁依家 keep 住有stable 未嘅？你哋成員，如果有朋友左右想加入，依家仲有冇得加入嘅？哦，我哋非常之歡迎啊！我我哋頭先 join 咗只要有嘢食就歡迎我比㗎。較忙。雞蛋仔，雞蛋仔，仲有好多燒賣啦、檸茶啦。但我都奶茶啦好，即係都好中意見到即係大家嚟到
英國都好，都係仲夾緊廣東歌，都係好感動嘅呢一樣。係咁如果有朋友想加入咧，就可以聯絡852 X 呢度。係咪 Instagram 揾你哋 OK 啊？好，因為見到你哋即係咁多位都有家庭啊，有工作，其實平時點樣抽時間出嚟夾 band？難唔難約咧？有冇人成日甩底啊？成日唔出現呢啲情況咧？哦，其實我哋最初嗰陣時就好多人嘅時候咧，即係啱啱第一次夾嗰陣時就真係好多人嘅。咁但係可能夾下，大家就會知道自己個定位啊，想點做啊，同埋大家可以俾幾多。咁我哋發覺都幾啱傾喎，就慢慢去 narrow down 到大約12個咁樣咯。係啦，咁但係當然係我哋都仲有好多個成員，其實要放工可能喺London 啊，咁啊8點鐘係咁樣趕。即係有成員係住倫敦添。唔係佢翻倫敦。通常你哋夾開啲咩歌咧？有冇話你哋通常會唔會中意表達一啲咩 message 咧？你哋呢隊 band？我講咧，其實我哋咧就好鬼民主嘅嚇，即係我哋冇話一定只可以夾乜，或者一定唔可以夾乜。其實都係大家可能嗰期想試啲咩歌，咁大家就傾咯嚇。咁不過咧就講真咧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真係即係我哋差唔多全部人都係有小朋友嚇，咁啊有啲人就有 full time 嘅工作，所以其實我哋都唔係話即係成日可以夾到。不過即係每一次夾其實都好開心嘅，即係好似釋放緊一個壓力咁樣。跟住我就狂隊走啦，每次夾咗嚟睇。我哋就比較傾向就推行即係唱多啲廣東歌咯。咁有好多歌係可能舊啲啦，因為我哋啲年紀有啲唔同啦，咁樣。唔會，係啊，唔可以咁講嘅。例如我哋好後生，你好老咁樣。唔係，咁我哋有好多好歌嘅唔同年代，咁樣我哋都會用即係唱翻一啲廣東話嘅好歌，咁就想喺呢度推廣咯。好好啊，因為我哋咧其實第一次認識852X咧係喺一個 Wokingham 嘅年宵活動嗰度，咁就當時即係佢哋就喺上台表演啦，咁我哋就喺下邊嗰度係市集裏邊，即係年宵裏邊嘅其中一個攤檔，就係第一次聽到佢哋嘅音樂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多謝。咦，咁當初點解會叫做852X嘅咧？呢個名係？哦，都話咧，我哋好民主噶嘛，咁我哋連個名咧都係大家冚出嚟嘅，其實係即係電話嗰個加852係咯。有幾個意思啦，咁 X 係即係 cross 啦，咁可以即係同其他人合作，即係我哋預備可以同其他人合作。咁但係個音都有蛋嘅感覺，即係我哋香港蛋仔、雞蛋仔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唔好直入式講。雖然呢個係我起翻嚟嘅嘢，但係唔使一定要雞蛋仔，講真話得㗎。唔係真係即係 X，即係 XEGGS，即係我哋係香港嘅。哦，即係 X 就係佢而家先明，係依家先明，我睇到一頭霧水咁樣，我以為佢亂咁講，話見我賣雞蛋仔就話係 EGGX，哦，即係 X 就係 EGGSX，我哋都係香港，即係出自香港嘅，係啦，即係香港嘅雞蛋，係啊，係。咁你哋喺英國玩音樂覺得同喺香港玩音樂有咩最唔同嘅地方？我會覺得咧，因為其實我喺香港咧就真係冇特別諗住去夾 band，反而嚟到呢度咧，我會覺得即係我哋香港人啦，咁我哋其實有一個好似係使命，即係要向呢度嘅人推廣自己嘅文化，都盡量想多啲係出去表演嘅，因為想俾多啲人知道即係即使可能佢哋唔明廣東話。但我哋嘅香港嘅流行音樂其實係好有特色，其實我都好想去多啲分享俾呢度嘅人。有冇試過收到一啲即係喺英國嘅本地人，即係對你哋嘅一啲 comment？有冇話鬧啊你啊？咁又冇啊！佢哋接受能力好強嘅，同埋吹水能力都好強。咁有一次我都唱翻一啲即係講翻香港個背景嘅嘢，介紹香港咁樣。咁佢哋都好認真去聽，即係佢完全聽唔明。咁但係始終音樂就係世界嘅語言啊嘛。咁佢都 get 到我哋嗰個背後嘅感覺咁樣咯。自己最中意邊首咧？夾咗咁耐，即係喺呢個852X入邊。小心地滑，亦都唱出我哋嘅心聲。我覺得有得玩就開心嘅，所以首我都會享受。我其實幾中意同阿米夾其中一首頭髮亂了，我覺得嗰首好好玩。咁
揀得其實首首都中意嘅，不過我會揀海闊天空，因為嗰次個 show 啲人啲反應好好。喺香港做表演有時係冇乜反應嘅，即係你戶外有啲 show，人哋唔知你邊個嘅話咧，佢可能唔當好佢中意啦。但其實佢都冇乜反應俾你。啲人啱啱嚟咗一兩年，頭一兩年咧，佢突然間見到戶外有對香港人 band 玩廣東歌，佢哋反應好有少少激動。我哋852X 第一次 show 正式嘅演出係Brightwood Forest Council。有啲位我聽到一齊有人有唱咯，即係佢哋喺台下會佢自發咁樣跟住唱，即係好投入嘅。係啦，咁我反應我覺得係好少見到。我諗即係作為一隊即係主打廣東歌嘅樂隊，其實喺英國其實主要都係想即係表演多啲俾香港人睇啦。即係近呢幾年嚟有咁多香港人嚟咗英國，其實都好難接觸到即係呢啲現場樂隊表演，除非真係睇演唱會。即係街上面你好難見到香港人 busking。排練嘅時候最易鬧交係因為咩事？我哋唔會鬧交嘅，純粹有心病塞喺裏邊。冇錯，係啊，有啲咩唔出聲兩罐啤酒就冇咗㗎啦。鬧冇真係冇鬧。我嗰次咪就帶咗4罐啤酒去夾 band，跟住點知個個都帶唔夠啊嘛話要，得翻我自己唔得。咁咪嬲啦！係我嬲啊！嗰陣真係嬲，好嬲好嬲，好嬲。飲晒嗰啲啤酒咁你下次就帶多啲。但係都冇鬧交㗎，係咪？都係收埋心嗰度。你收埋咗喺心度嘛？我而家先知。話你哋夾 band 暫時有冇一啲短期目標咧？短期目標即係例如可能想出隻歌嘅。我諗嚟緊都會出阿 Mike 嘅一首歌。首歌叫《散聚有時》，係啦，咁就我過嚟英國之前寫嘅，咁我送啲祝福俾啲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咁就寫咗出嚟咯。我呢題問題咧就係通常我每一集咧都會問你哋嘉賓，家鄉對於你哋嚟講係乜嘢咧？係雞，但係冇理由講雞啊！ cut 咗佢 cut 咗佢。家鄉就有我幾快？有起快嘅地方，莫非就係冇錯。有雞蛋仔嘅地方就係家鄉。家鄉係有我哋喜愛嘅人咯，係啦，佢愛錫我嘅人咯，佢哋喺度就係家鄉喺度噶啦。家鄉係根咯，但係你根喺呢度，你都係要散開去咯，你要生長，你要繼續去咯。我覺得係擺喺心中嘅嘢咯，係啊，得閒拎出嚟懷念下 Dap 下，都幾好嘅。其實係我主動去安排呢一樣嘢，即係訪問852X咧，因為我覺得係好特別嘅一樣嘢咧，因為嚟得英國嘅香港人咧，可能自己本身有工作啊，又或者有家庭咁樣，即係夾 band 呢一樣嘢咧係非常之花時間，同埋係即係要俾好好嘅心機你先至可以做得好。咁聽過一次852X嘅演出咧，就即係都好 impress 到我。所以點解我哋而家開始拍 YouTube？ 好早期嘅時候我就已經有打算係要揾852X去做呢一個訪談，所以我都好想即係藉住呢一條片去介紹852X俾我哋嘅每一位街坊，即係好想大家多啲大力咁樣支持佢哋。係係啦，不如講下一次你哋下一個演出會喺邊度，等大家可以去支持下。我哋下一次嘅演出係2月7號，咁由 Hong Kong Reading Singers CIC 搞嘅香港雷丁音樂年宵，咁樣我哋852X 啦，同埋其他有其他音樂人啦都會喺度表演嘅。咁如果2月7號唔得閒嘅話咧，咁我哋另外就3月1號 Rockingham Town Council 又會有一個農曆年嘅慶祝活動咁樣嘅。都好多謝852X接受我哋嘅訪問，就希望咁多位觀眾咧就多多支持佢哋。咁我哋如果你哋仲想睇我哋採訪邊個咧，就歡迎喺下邊 comment 呢度俾個 like， 呢度 subscribe 跟住我哋 channel subscribe 呢度。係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